陳百強今宵多珍重，深愛着你中樂團嘅呢個音樂會呢，喺呢個晚上就喺東九龍文化中心舉行。夏妙然呢亦都同阿鄭我江老師一齊有出席啦。阿鄭老師，你覺得呢？你嚟到聽到你自己嗰隻歌，偏偏喜歡你，見到阿陳百強嗰個呢個造型，你覺得點啊，老師？好開心喎，嗬！仲係一樣咁靚仔，係啦，一樣咁靚仔啊！真係好有回憶啊！諗翻起以前啲嘢嗬，你覺得點啊？仲係見到佢個後生樣，係啊，好似啊嗬！其實佢會係特別效果啦。同個樂隊嘅 timing 咧係夾得啱啱好嘅喎。係啊，仲要不停揮手添啊！即係我哋就直情係感受好似同阿陳百強再次喺音樂會裏面重遇啊！即係有聽到你嗰隻歌，都仲喺度嘅，我同你傾偈。咁就因為天氣咧好差嚇，落住雨走啦，所以一定要送阿鄭老師翻屋企嘅。咁啊喺現場咧，實在係有好多好朋友咧都有嚟到嘅。呢個咧就係我哋亦都喺現場啦。咁啊，亦都咧可以講下咧，佢個 show 咧亦都係請咗周希傑指揮啦，就係朱希 Chet。咁另外口琴部分咧 harmonica 就有 Gordon Lee 李俊傑。咁而大提琴咧係有 cello 嘅洪嘉陽 Thomas Hong 嘅。咁當然唔少得嘅啦，就係有香港中樂團嘅一大班嘅朋友啦。咁啊，亦都即係佢哋係非常之投入去做演出嘅。咁而演出嘅歌咧，包括咗咧係有相思河畔啦、今宵多珍重啦、漣漪啦、眼淚為你流、喝彩，仲有就係有一 part 係叫做思念盼望嘅，有當我想起你、念親恩、盼望的緣分等，仲有就係 He's Got Biz。 咁啊比較輕快嘅咧就係有突破、疾風，亦都有演出咧佢哋嘅作品何處啦。咁啊有一 part 咧就係深愛着你，咁啊當然有好多情歌啦，有戀愛預告啦，有了你啦，畫出彩虹啦，粉紅色的一生，摘星，深愛着你，偏偏喜歡你啦。咁就係有鄭老師呢一首歌咧係鄭老師填詞啦，陳百強作曲，伍卓賢編曲嘅。跟住咧就有幾分鐘的約會啦，亦都係老師嘅作品。一生何求有潘偉源嘅填詞，最後就係有深愛着你林敏聰嘅詞。咁啊，其實咧之後咧喺指揮阿周希傑咧，佢就話如果你大家想再次見到 Danny 出現咧，拍手掌啦。咁於是大家梗係拍爛手掌啦。咁到最後咧 Danny 都再一次出現喺呢一個舞台上面啦。咁啊，而最特別嘅效果咧，唔單止係同大家合唱嘅歌曲啊，即係我哋大家睇住熒幕唱啦嚇。咁啊，亦都係最尾嘅時候咧，佢有多謝香港中樂團，並且話希望下次再見咁樣。咁啊，其實個感覺係非常之親切嘅。嗱，其實咧就呢一個嘅音樂會啦，今宵多珍重，深愛着你，咁亦都係香港中樂團嘅傑作啦。咁啊，亦都咧係一連幾日咧就喺東九文化中心舉行嘅。咁啊，7月31號啦、8月1號啦，同埋8月2號星期日嘅下晝嘅。咁啊喺呢度咧好難忘嘅一個晚上，多謝晒中樂團嘅所有朋友。完場嘅時候咧，鄭國江老師啦，仲有 James 哥哥佢哋都會走上前面獻花嘅。咁啊喺呢度咧，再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張相就係夏妙然同 James 哥哥合照，同鄭國江老師嘅合照，同口琴李俊傑嘅合照，仲有徐日勤，仲有咧就係有鄭子誠啦、Claudia 啦、周國峰啦、小儀姐啦、我啦、小儀姐啦、徐日勤啦、James 啦、周國峰啦、夏妙然啦，同周國峰同阿登勤哥哥啦，同埋徐日勤一齊合照啦。夏妙然、鄭國江、周國峰、Gordon 同埋陳圖安，指揮周希傑、鄭國江老師，口琴李俊傑，大提琴洪嘉陽，仲有好多歌迷們嘅朋友。呢個晚上十分難忘，我哋永遠愛你 Danny 陳百強。This was the show held by the Hong Kong Chinese Orchestra. Cherish tonight, deeply in love with you. Held on July 31st, August 1st and 2nd
at East Kowloon Cultural Center, the Hall. A fabulous night. Thank you, conductor Xiao Hei Jin, and harmonica Gordon Lee, and cello Thomas Hong, and all the team members of the performers. 皆さん、この内容は昔有名歌手ダニちゃんさん記念コンサートを紹介しました。好きだからお登録してください。また今度。